大家好啊！今日呢，特登帶大家呢嚟荃灣嘅全新天地嗰度食 lunch 啦。因為食完 lunch 呢，我哋呢就會去愉景新城嘅 Tops 度夾零食嘅。嚟咗蠔站嗰度食20隻蠔，再加2個 set lunch， 再加個 pizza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呢1月30號嚟到荃灣嘅愉景新城 Tops 呢度呢，夾公仔，唔係夾零食。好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夾先。你試下水溫先。睇你啲技術點先。唔得喎，你咁樣。到我啦，好冇？都其實係咪唔夠斜啊？呢個點解唔呢個咧？你夾到咁入去，點樣碌出嚟啊？做咗都5蚊鋪噶啦。我點解爹哋咁嘅？今日似乎係你喎。今日似乎係你喎。嚟啊！如果夾到就夾多啲啊！好翻頭先夾唔到嗰啲。你準先得嘅喎。你點解？你諗清楚先。點解唔係我叫 Lucky Day 咁樣？因為真係唔係我叫 Lucky Day。Lucky Day。點解啊？唉，又到你出場啦！今日真係 Lucky Day，佢有呢個咯。啊，中啦！哦，保重啊！保重啊！哦，保重啊！保重啊！拉個角出嚟，係啦。可以嘅，拉角係啦，角係啦，可以諗翻，可以繼續。拉下邊嗰啲拉出嚟咧，好似頭先咁樣咧。拉下邊嗰啲出嚟，下邊啊，係啦，拉下邊嗰啲出嚟。好呢個我睇下要唔要得條扯？好嘢，差唔多落去。3包。啱位啊，仔。都唔係喎。都唔係喎。再夾唔到嘅話，我嚟。真係夾嗰個就夠啦，夾呢個紅色就夠啦。我過啦。你冇拉住落嚟啦。夠氣啦嘛。嚟啦。係啊，但係佢想夾俾我嘛。加油啊，仔！點解又近嘅唔夾要夾遠嘅咧？拉出嚟得唔得啊？等我啦，俾我試下。都好難碌出嚟啊！差唔多碌到。點知好叻啊！咁樣，唉，真係靠你啦！馬油1個月。答你啊！
我最近啊，我覺得過嚟呢邊係啊，又係你啊，又係你啊，會唔會會唔會繼續有啊？係咯，會繼續有啊？呢個都好似好容易咁啊！呢個，不過你係唔到咁盡。哇！我覺得呢個好唔冷靜。我啲角度好唔同，咁俾我啦，好冇？總之係呢個報考，呢個報考嘅紅色，有紅色啦，紅色可以夾到噶啦，應該。真係冇嘅，真係冇嘅。今日可能會係我爹哋嘅 lucky day 啊！你幫我睇住時間啊嘛，睇住12，我風鬆手嘅，佢鬆爪。嚟吧，嚟吧。哎呀，好煩啊呢個人！現在都係我夾得，我嚟得盡數。Crunchy, and it has beef flavor. 好， And it has beef flavor. 好。It is crunchy and it has beef flavor. 跟唔發出嚟。得得，係咯，上邊一個先。哎呀，一個。係啊。yes，好嚟啦，唔係你攞唔攞啦？好正常嘅檸檬茶喎。就即插入去。因為睇人哋咁容易㗎啦，嗬。阿 B 爭少少啊，掹個頭得唔得？哇！叻仔啊，真係掂啊！係啊，不適宜啊，我哋今日不適宜。拉個角過嚟，角係啊。落嚟，喺拉入邊反落嚟。叻仔，叻仔 ，good。嗱，邊合，前面嗰啲咧太遠啦，你係啦。繼續叫啊！繼續，你加。加油啊！唔到我，唔到我。係啊，我覺得點啊？呢個好易啊！好似呢個係啦，好似呢個係啦。嘅呢個入唔到去。快綠豆沙，我揸陣啊！咁嗰個綠色係可以帶綠豆沙，咁你要達到知識，你要達到知識，你要達到知識。OK。你得唔得啊？
知可唔可以啊？都係直上直落，跟住你冇佛計啊？你俾爹哋啊？嗰啲會唔會容易啲？切嘅都好似你都食㗎。你確定個位置啱？你好似未確定個位置就已經撳落去咁嘅。呢個應該會得幾就幾粒嘢數。咁勁！咁勁！好嘢，叻仔！好，個禮咁啊，梗㗎啦。野女。唉，得啦啩？誒，得啦啩？誒，好彩！到時間啦，點？你記住咗？哎呀，數佢落嚟。我剩得5蚊，後面都係我。哦，整功嘅，俾佢上去。好啦，有呢個都得啊，得嘅，你幫你啊，可能你一日就出。應該一格一時落嘅。唔我驚我夾唔到啊！你補，冇必，好大力㗎。上面嗰個會唔會容易啲先落嚟啊？先落嚟 ，yes 一次先幾個？繼續。大，我以為佢要彈，入邊個？啊，堆埋一齊咗4個，有咩諗啊？你嗰個中意嗰個斜咗啫，你試下嚟啦。好大嘅，叫我嚟你哋個個都得，我哋唔得嘅。搞錯，你浪費到即拎到啊！係啊，先落嚟，真得喎，好啦。耶！耶！一個夠啦，爹哋換一個夠皮啊，知唔知啊？上次你帶嘢翻屋企，你攞黑色，係啦，應該紅色啊嘛。跟住呢個你乾咗。哎呀，好，你夾到俾我啊！俾人才仔仔，個滿啊，應該就仔，咦得喎，好似得地喎。夾後面反落嚟得唔得仔？我食。得啦你，佢都會有，佢埋邊都會有埋邊嘅麻煩事項。我嚟，唔係啊，補夾啊！最緊你記得好咯。有冇咁啊？你咁樣好大力，係啊，有冇咁啊？你咁樣好大力，係啊！你講完呢個我真唔得。Yes，繼續，好，係啊。你夾下啦，夾完呢個，你夾完呢個就邊一夾？你夾你個做乜啊？邊一夾？你夾你個做乜啊？好夾啦！我冇夾。會啊，我係咪冇得補夾咗啦？會得啦。嚇？我一定夾到。點啊？唔得，我要夾到。係啊，咁點啊？俾我啦。呢個得唔得啊？得啦啩？我仲得啦啩？哦，咁樣叫補夾，可能唔得聲。中意啊。係啊。哦。
好，睇下今日我哋用咗800蚊換到啲咩，入到啲乜嘢先？兩排益力多、榴蓮、黑刺、布丁、芒果，飲咗2支。呢個糖係阿仔特登夾俾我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4包薯片，呢個杯麵、芝士、紫菜、糖水、一錢一丁，同埋呢個係啊糖水咯，真真，哈哈哈哈！呢度就成為800大洋，多謝。嚟個好，下次再嚟個，有冇阿 B 飯？有。有，好，拜拜啊！